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我哋要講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生氣的海豚小黑》。藍色嘅大海入面住咗好多熱愛抱抱嘅小海豚。小朋友，你哋吹嘅氣泡係咪用嘴吹嘅呢？但係小海豚唔係用嘴吹㗎，佢哋嘅頭頂有一個氣孔，可以噴出唔同顏色嘅氣泡。不過唔係所有顏色嘅氣泡都咁受歡迎㗎。小海豚小黑，佢成日噴出黑色嘅泡泡。佢覺得自己成日都好倒霉啊，心情亦都灰灰暗暗咁，忍唔住就要發脾氣啦。佢一發脾氣，弊啦，啲黑色氣泡噴得太多啦，好多小海豚嚟唔切跑開啊，俾佢變成咗小黑豚啦。路過嘅大白鯊，明明個肚都係白色噶嘛，變成咗大黑鯊啦。喺課室入面都擠滿晒黑色嘅氣泡，黃色嘅沙灘都變咗黑色嘅沙灘啦。課室入面嘅台都變成黑色嘅台啊！哎呀，真係一團糟啦！老師鬧啊小黑啊，佢話：你睇下你做嘅好事，你自己望下。但係其實從來都冇人問過小黑係唔係特登噶，其實唔係噶，真係唔係噶。小黑佢自己都唔願意咁樣噶，佢都唔想噴出好多氣泡去影響其他人噶。佢偷偷地諗咗好多方法，想要將啲黑色嘅泡泡收埋。佢甚至試過游啲顏色上啲黑色泡泡上面，亦都試過將啲噴出嚟嘅黑色泡泡好努力咁吞返入個肚啊！但係冇諗過噴出嚟嘅泡泡仲反而更加多、更加大啊！有一次，小黑佢想將一個好大好大嘅泡泡吞返入個肚啊，點知佢塞住咗自己個肚啊，消化唔到啊！小黑好難過，亦都好唔開心，即刻大喊起嚟。喺呢個時候，小黑嘅媽媽嚟咗啊！佢問小黑：你做乜事啊？我嘅寶貝，如果你願意講嘅話，我隨時都願意聽你講噶。小黑佢呢個時候嬲到講唔到嘢啊，又難過又一直喊。於是媽媽亦都冇講任何說話，靜靜咁喺小黑旁邊陪伴佢。等到小黑心情平復咗之後，小黑忍唔住就同媽媽講自己發生嘅事情。媽媽，啲朋友唔鍾意我啊，佢哋都好討厭我，連老師都好討厭我啊，搞到我自己都好討厭自己啊。媽媽聽到就同小黑講：寶貝，你一定係好難受，好唔開心啦。就係因為大家都唔鍾意你啲黑色泡泡，令到你自己都開始討厭自己啦。跟住小黑就點點頭，然後佢媽媽話：不過小黑，媽媽鍾意開心嘅小黑，亦都會鍾意生氣嘅小黑噶，因為你永遠係媽媽嘅最愛啊。
跟住小黑就話：我都最愛媽媽啊！咦，睇下我啲黑泡泡變成閃閃發光咁喎。原來小黑有媽媽嘅愛、聆聽同埋陪伴，佢開始覺得開心返啦，亦都唔再覺得啲黑泡泡咁討厭，啲黑泡泡都變得靚咗啊，變到閃閃發光啊！小朋友，你哋會唔會願意同自己最鍾意嘅人分享唔同顏色嘅泡泡故事呢？如果你願意講，你爸爸媽媽都一定會願意聽㗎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